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今日咧帶大家去食廣州十大名雞啊，順便咧沿途介紹下附近嘅歷史啊。Go go！呢度係1號線地鐵西門口站 D 出口。咁行出嚟之後咧，對住嘅呢條就係中山六路啦。對面嘅咧就係中六電腦城啦。咁我哋今次咧係要向呢個方向一直行嘅。最近廣州咧就進入咗梅雨天氣啦，所以咧就日日都陰陰沉沉咁款啦。咁大部分日子咧都係會落雨嘅喎。建議最近嚟廣州嘅話咧，最好就帶定把遮啦。咁行到嚟呢度咧，會見到右邊咧有個牌坊嘅噃。呢一個咧就係倫文敘紀念廣場啦。咁倫文敘以前咧就係狀元嚟嘅喎。唐伯虎點秋香裏面，唐伯虎同對穿腸對嘅對咧，原作就係倫文敘寫噶啦。咁大家好熟悉嘅及第竹咧，都係倫文敘中咗狀元之後，先至將朱閘竹改名叫做及第竹嘅。雖然倫文敘咧就係佛山禪聖人，不過其實佢咧就長期咁住喺旁邊嘅海珠中路噶，所以就喺呢度整咗個廣場紀念佢啦。嗱，咁介紹完咗倫文敘，我哋就繼續行啦。呢度咧係騎樓嚟嘅喎，所以咧就算係有少少雨紛紛咧都唔怕噶，唔影響啲街坊買嘢逛街噶。有好多呢啲回收錢幣嘅店啊，回收郵票嘅店啊，有需要過嚟睇睇。前面呢條路咧就海珠中路啦。咁我哋要食嘅餐廳咧就係要繼續一直行嘅。不過我哋咧就先介紹下海珠中路啊。以前倫文敘咧就住喺呢條海珠中路噶啦，就住喺福地巷裏面啦。以前呢條福地巷同對面嘅嗰條巷都叫做俗甲里噶。倫文敘中咗狀元之後，就改叫做福地巷啦。咁最有意思嘅咧就係俗甲里裏面嘅俗字咧係有俗聲嘅意思喎。甲咧就肯定係第一啦。咁有冇人發現呢？倫文敘未中狀元之前，呢度就叫俗甲里啦。元朝大德年間嘅《南海志》呢就有記載啦。南宋時期嘅狀元王勳都係住喺呢度噶。王勳中咗狀元之後，廣州郡守李陵呢就幫佢起大屋，而呢條路呢就叫做俗甲里啦。依家都仲有保留俗甲里呢個名噶。而明代時期，倫文敘住嘅嗰段俗甲里呢，就改名叫做福地巷啦。咁最神奇嘅呢，就係倫文敘嘅大仔倫以亮呢中探花，二仔倫以訓呢就中榜眼，父子三頂甲啊！大家話呢度係唔係福地呢？嗱，想考第一嘅就搬過嚟呢度啦。呢度呢係一巷兩狀元，一探花一榜眼。依家呢度呢就係生活小區啊，全部都係居民樓，就算連一樓呢都冇開鋪頭噶。福地巷呢度以前呢就有呢間琪琪小食噶啦，咁係做粥粉麵飯嘅，好多街坊都應該食過啦。不過出品呢就麻麻地嘅咋，所以都執咗咯。應該呢就得返不正不露嘅店啦。福地巷旁邊嘅呢間二少大排檔都唔錯噶，不過依家呢就仲未開門。我哋都詳細拍過一期啦，佢嘅黑金羊肉煲呢好正噶，不過就係有啲貴咯。唔介意性價比嘅話呢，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介紹完海珠中路，我哋就行返出嚟中山六路啦。好多人，好熱鬧啊！今日係工作日嚟㗎，老城區咧住嘅大部分都係退休本地人啊，所以咧無論幾時都係咁多人逛嘅。呢條街咧都有好多呢啲食店啊，同埋呢啲生活用品店㗎。你睇佢賣啲衫幾咁平啊，褲15蚊有2條啦，衫2蚊一件啊，貴啲都係10蚊咋。咁仲有啲涼茶鋪啊，涼茶咧梗係廣州人嘅必備品啊。仲有啲賣煲湯料嘅鋪頭啊。啲生活館啊，賣下啲蜂蜜啊，或者自己打嗰啲粉啊。呢條街咧有好多好得意嘅鋪頭㗎，鐘錶鋪、回收店、音響店，全部都係老人家會比較中意逛嘅店鋪啊，比較本土氣息咯。明軒旁邊嘅呢條巷咧係叫做馬路巷啊。真正祖輩就住喺廣州城嘅真老廣咧，其實都唔會叫呢度做馬路巷嘅喎，係會叫做馬路巷嘅。如果認真查過歷史古籍咧，就知道噶啦。講咩以前呢度係賣馬路嘅，其實都係亂噏嘅咯。
先挖個坑啦，遲下再填。呢條巷嘅故事呢，都夠我水半期影片噶啦。有興趣嘅就記得留言話我知喎，下次同大家講廣州番坊嘅故事啊。我講嘅呢，都係有根有據嘅地方志正史啊。介紹完馬路巷，我哋就繼續行中山六路啊。沿途呢有好多呢啲店㗎，賣衫嘅鋪頭啊，賣嘅嘢呢都唔貴，係好貼地氣嘅一條街嚟㗎。呢間嘢呢係搞到自己好似好舊咁嘅，主要呢係賣竹製品嘅。咁之前呢，星航哥都推過嘅，後期呢就都幾紅下嘅。但係其實呢間店呢就真係新到好新嗰種店嚟嘅，就做舊 feel 咯。有興趣嘅都去逛一逛嘅。藥鋪啊，服裝店、食麵嘅呢間惠西小食店呢，開咗好多年㗎啦。我細細個呢就喺度，不過呢我就真係理解唔到啦，點解可以開到咁耐嘅？係一間我食唔明嘅店咯，可能係我嘅問題啦。其實我哋馬路嘅對面呢，古代嘅時候呢係南海縣嘅縣衙嚟㗎。當時呢係未有廣州呢個行政單位嘅喎。廣州城一半呢係由南海縣管理㗎，一半呢就係由番禺縣管理。對面馬路可以講嘅歷史故事同埋嘢食呢都太多啦，又係要單獨再開一期慢慢介紹㗎。我哋都係睇翻呢一邊啦，真係有好多呢啲鋪頭㗎。佢嘅客戶人群呢，大部分都亦都係呢啲老人家，衫褲鞋襪比較實惠嘅嘢咯。呢間呢就係惠愛餐廳啦。其實惠愛餐廳呢係有兩家分開經營嘅喎，邑翠路嗰間店呢先係真正國營嘅嗰間惠愛啊，依家呢都係全資國企嚟㗎。不過呢就係由小茶樓嘅團隊管理，最近呢就開咗好多分店啊！之前呢有10蚊一隻雞嘅團購添啊，我買咗都唔記得去食啊，本嚟想拍俾大家睇㗎。而中山六路嘅呢個老鋪嘅惠愛餐廳呢，喺80年代都係國營㗎，不過依家呢就已經係私人嘅家族企業啦，同國營嗰間係分開經營㗎，完全冇關係㗎。惠愛嘅呢個鋪位呢，喺1986年之前呢，係廣州糧食集團嘅國營糧店，係賣糧食㗎。1986年之後呢，就開始賣早餐啦，慢慢咁樣就轉型成咗飯店咯。最出名呢就係惠愛雞啦，係廣州10大名雞之一啦。同線女最中意食嘅呢就係惠愛雞啦。佢門口呢就係佢嘅斬料檔啊，咁佢呢係有做外帶嘅喎，好多街坊呢都會直接斬料返去加餸㗎。依家呢下晝嘅4點半啦，見到掛咗啲燒肉啊、燒排骨啦、啲白切雞啊、豉油雞啦。咁除咗有斬料檔之外呢，隔離呢邊係有做快餐嘅，好似盒飯咁樣嘅，係一盤盤咁樣裝滿菜嘅。不過依家呢都仲係做緊準備嘅啫。喺門口呢度呢就擺咗個冰櫃嘅，放咗啲可以打包拎走嘅餸菜啊，咁仲標咗價添啊，仲會開住大聲公一路宣傳一路講嘅，可以睇到佢擺咗好多嘢出嚟㗎。咁仲有啲點心呢都係可以買走㗎，啲糕啊、啲包啊。就開拓咗好多業務咯，仲有半個鐘先開始營業，不過就已經坐咗好幾台人啦，100送60，都幾大力度嘅優惠，所以咧就吸引咗好多街坊長期喺度當飯堂咁樣食㗎，超多人會買佢啲點心㗎，咁樣擺開晒確實好吸引嘅，而且咧呢服務員好識講嘢嘅。坐好就嚟睇菜單啦，好舊啊呢本菜單，由1986年開到依家㗎啦。咁首先咧係講咗自己嘅歷史嘅，有興趣可以睇睇。之後咧就佢啲招牌菜啦，最出名咧就呢個惠愛金牌雞啊，78蚊半隻，148蚊一隻嘅。咁仲有個雞叉少少嘅，就係鮮味雞啦，68蚊半隻，128蚊一隻嘅。咁除咗雞之外咧，佢嘅乳鴿都比較多人點㗎，就39蚊一隻嘅。咁仲有豉油皇乳鴿添，亦都係39蚊㗎。咁仲有咧就係豆豉炆鴨啦，88蚊半隻，都幾出名㗎。佢仲有個豉油雞添啊，68蚊半隻，128蚊一隻。呢啲都係佢招牌菜嚟嘅喎。紫薑話梅骨88蚊一粒啊，家鄉煎糊餅48蚊一粒，脆皮金獎豆腐38蚊一粒，惠愛黃皮豬手68蚊一粒。咁仲有呢個呢係非常之麻煩嘅手工菜啊，雲腿鱸魚卷同埋雲腿桂魚卷啊，
都係市價嘅。咁家鄉煎藕餅呢，都係佢嘅招牌菜嚟㗎，48蚊。之後呢，就仲有三喜魚肚羹啦，58蚊；瑤柱魚肚羹呢，就68蚊。呢個鹹甜薄餐呢，都好受歡迎㗎，28蚊半打㗎。繼續睇落嚟呢，就係一啲腳湯啦，由19個8一位到198蚊一頂㗎。有好多嘅燒味㗎，乳豬啦、燒鵝啦、燒肉啦、排骨啦，仲有拼盤添啊！一啲鵝掌翼啦，咁有好多嘅家常菜，全部都有配圖嘅，有寫中文，有寫英文，非常之豐富嘅菜啊，任君選擇啦。大部分菜式呢都係由38蚊到48蚊之間嘅咋，有辣有唔辣。佢做嘅菜咧真係好多可以揀啦，有煲嘅啦，有炒，有蒸嘅啦，有燜嘅啦，有肉嘅，亦都有淨係素嘅，仲有啲名貴嘅菜式添啊！聚寶盤啊，一啲嘅海鮮菜就自然會貴一啲噶啦。全部都係有配圖嘅，睇起身係好方便噶。咁佢仲有得食點心噶喎，好似蝦餃王咁樣啦，係38蚊半打嘅。至於啲糕咧就28蚊半打嘅，啲餅都係差唔多呢個價位嘅咋。咁仲有啲主食添啊，28蚊嘅豬腸粉同埋33蚊嘅各種煎麵啊、炒麵咁樣嘅。白飯咧就5蚊雞一碗噶喎。睇到最後咧就係佢啲飲料啦。仲有呢度嘅茶位費啊，同埋紙巾啊，啲飯盒收費嘅。咁啊睇完咗呢份大菜單嘅啦。除咗呢本菜單之外呢，佢仲有2份細嘅菜單嘅。一份呢就係海鮮菜單，就寫咗啲海鮮嘅價格啦。但係咧呢個應該同我哋想食嗰個鱸魚卷呢有啲唔一樣嘅。陣間問一問佢市價幾錢先。另外呢本呢就係時令菜單啦，都係呢當季嘅嘢食咯。依家呢就有啲羊肉煲啊，各種嘅燜煲啊。呢本菜單嘅價錢呢就會平一啲嘅。咁有啲20零30蚊嘅菜咁樣嘅，嗱咁平嘅價錢仲有埋啲代金券啊，怪唔知吸引咗咁多街坊過嚟食啦。未開門就已經坐咗幾台客啦。睇完咗菜單，我哋就去落單啦。佢呢度呢坐落啊，會覺得比較焗㗎，因為佢鋪頭好深啊，咁啊比較密閉嘅空間，唔係好透風咯。而且個台咧係比較少㗎，好似1樓咁樣啦，納萬個就得嗰幾張台嘅啫，10張都唔夠。咁就有個2樓嘅，2樓咧就要行樓梯上去嘅喎。咁如果係腿腳不便嘅話，建議就提前訂定1樓啲台啊。我見佢都訂咗唔少張出去㗎啦。金牌惠愛雞78蚊半隻，隻碟咧就好大啊，雞咧其實就普通嘅大細咯。一上嚟係聞到香味嘅喎，咁我哋就睇睇呢隻雞啊。呢個咧係佢嘅雞髀肉啊，係全熟雞嚟㗎，唔係嗰種好鮮嘅紅色，呢種係已經熟透㗎啦。冇咩皮下脂肪嘅，浸皮睇上去咧係起晒釘咁樣㗎，感覺就幾脆下啦。配嘅咧係薑葱啊，一條條嘅薑葱啊，唔係蓉啊，芝士嘅味道啦。嗱，每嚿咧都係切到離晒㗎啦，好容易夾得起身嘅。咁佢一嚿咧係比較大嘅，好聚手啊！咁呢個10大名雞嚟喎，睇睇依家有咩水準啦。睇得出咧，佢嘅雞全部都係肌肉嚟㗎，冇肥膏㗎，食落去咧係真係皮爽肉滑嘅。肉滑咧就唔係嗰種非常之滑嘅，佢係會有少少硬實淨嘅感覺㗎，肌肉啊嘛。所以咧就有少少費牙啦。如果牙唔係好好嘅話咧，或者係想食腍少少嘅肉咧，建議就揀嗰隻鮮味雞啊。嗱，佢呢隻雞咧就做足運動嘅，食嘅飼料咧又夠晒靚喎，所以係好有雞味㗎。個雞皮嘅爽度咧係好夠㗎，真係可以彈到上天花板咁爽㗎，好正啊！不過白切雞咧一般都係凍嘅喎，所以如果唔想食凍嘅雞嘅話咧，就建議揀其他㗎。真係好有雞味啊！呢隻雞，而且個皮係爽到脆㗎，我覺得咧係好好食㗎。不過如果牙口唔好嘅話咧，建議真係要揀鮮味雞，因為你會覺得牙口唔喐㗎。佢係難得嘅，我覺得肉係硬嘅，但係好食嘅雞嚟㗎。出面又好少見㗎。既然雞咁靚，梗係試試佢嘅雞胸肉啦，非常之巨大嘅，每一嚿都係咁大嘅。就係因為佢係做足運動嘅雞啊，所以佢雞胸肉咧都係爽㗎喎，而且咧好有雞味，係好濃嘅雞味啊！呢個雞胸肉嘅出品咧喺廣州前幾嘅水平嚟㗎啦，真係正喎！嗱，唔好睇佢啲肉咧，好似偏硬咁樣啦，食落去其實係唔攝牙㗎喎，特別係呢個雞胸肉啊！佢呢種薑葱咧，我覺得始終都係出唔到味㗎咯。做薑葱做得最好嘅咧，始終都係上善湯水啊！佢嗰份真係頂級薑葱啊，而呢一個就出唔到味，而且咧會偏油，就差咗少少。但係雞咧係真係好靚嘅。呢隻雞咧個皮真係好爽好脆㗎，特別係雞嘅位置非常之明顯嘅。
係可以收音嗰種嗦嗦聲㗎，真係好正啊！做足運動嘅雞啊，咁佢本身係有少少調味嘅，有少少鹹味咁樣嘅，但都唔影響佢嘅雞味真係好鮮雞。雲腿鱸魚卷市價，咁今日咧係103蚊嘅，份量其實幾大下㗎。咁啊，佢係一道功夫菜嚟嘅喎，要將啲魚肉啊起片，然之後咧捲埋個雲腿之後就拎佢過油，咁樣先可以完成呢道菜㗎。雲腿咧就係火腿嘅一種，佢咧係會比較明顯嘅鹹味嘅，好考功夫㗎。咁樣過一過油之後咧，啲魚肉咧係會變成金黃色㗎。好似炸過咁樣嘅，但唔會話炸到太過透嘅。呢道餸咧就一定要趁熱食㗎，凍咗嘅話係會腍㗎。唔單止個樣好睇啊，而且聞上去咧係有好香嘅炸嘢嘅味道㗎，用嘅又唔差喎。幾時嘅味道啊？出邊好少見呢道餸㗎。嗰個油咧，魚肉外邊咧就會係脆嘅，入邊咧就好嫩滑。咁佢咧喺起片嗰時咧係去咗啲骨㗎啦，暫時食落嚟咧係完全冇骨㗎，所以都幾方便啦。雲腿嘅話咧，其實係雲南火腿啊。即係雲南嘅酸威火腿啊，係可以中和嗰個油膩嘅感覺㗎，食落去咧就比較清爽一啲，屬於一道比較重口味嘅魚類嘅菜式啊。如果你諗住食魚嘅鮮味嘅話，呢道餸可能唔係好滿足到你，但係如果你想食啲技巧嘢啊、香口嘅話，呢道餸就好滿足啦。口感同埋味道咧都好特別嘅，同出邊嘅唔一樣啊，而且真係好考技術啊，好麻煩啊。嗱，我哋咧就拆開俾大家睇睇呢道餸係有幾咁麻煩啦。外邊比較淺色嘅呢啲咧，其實全部都係魚肉嚟㗎，係去咗骨嘅魚肉啊。過咗油之後咧，係會變成金黃色咁樣㗎。拆嗰陣時咧，會有少少脆嘅感覺㗎。解開咗外邊脆嘅呢層之後咧，會見到入邊嘅魚肉咧係好白色嘅，好嫩嘅，好滑㗎。嗱，入邊呢一條咧就係雲腿啦。嗱，紅紅地色呢條啊，咁樣切成咗絲嘅。雲腿嘅味道咧係有少少鹹嘅，口感嘅話咧就係火腿嗰種口感咯，佢唔係太過老嗰種嚟㗎。咁今次揀嘅呢個咧係鱸魚啊，所以咧係會有少少土腥味㗎。如果咧捨得食嘅話，想食好啲啊，建議就揀桂魚咯。桂魚貴啲，但係個味咧就會鮮啲啊。呢個餸咧真係好麻煩，好有技巧㗎。有興趣嘅可以試一試嘅。大大嚿嘅西蘭花，真係大嚿得好過分，成個圍邊都係呢個西蘭花，搞到條魚咧睇上去咧就好有份量啊，有種豪華感啊。咁啊，試試呢個西蘭花啦。另外煮㗎呢啲西蘭花，佢有味㗎，蒜蓉味啊，好食㗎喎。唔係預先整定嘅凍冰冰嘅西蘭花，嗰啲西蘭花咧係暖嘅喎，口感咧爽脆㗎，咁係有蒜蓉嘅味道嘅，所以係蒜蓉西蘭花嚟㗎，食起身咧都幾好味㗎。揀嘅咧都幾嫩下，唔會太過老。嗱，睇得出啦，佢呢度啲菜咧其實碟頭係比較大嘅，所以兩個人嚟食咧，建議真係點兩個餸好啦。除非你真係好餓啊，如果咪會有少少浪費咯。鹹甜薄餐28蚊半打，咁分別咧有3嚿鹹同埋3嚿甜嘅。顏色淺啲呢個咧就係甜薄餐啊。其實薄餐皮咧係差唔多嘅，都係攞糯米粉啊撈煎米粉咁樣嘅，但係入邊嘅餡咧就唔一樣啦。甜薄餐嘅餡咧係會有砂糖同埋有芝麻，仲有啲花生碎咁樣嘅。而鹹薄餐咧就唔一樣啦，淨係聞個味啊，就覺得好似一個餸啊，好香㗎。佢入邊咧係會有啲蔬菜粒㗎，食落去口感咧係非常之似一道餸㗎。咁佢呢度每一嚿薄餐嘅份量都係巨大嘅喎，俾你感受一下，超大嘅一個薄餐啊！嗱，呢個係鹹嘅，先試佢。佢外邊咧係已經烘到好脆㗎啦，好似脆米咁脆㗎。咁入邊嗰啲蔬菜咧係非常之脆㗎，調味咧就以鹹味為主咯。咁睇得出咧，其實食落去係會偏油㗎。你睇佢碟底幾咁多油先得㗎。我覺得呢個鹹薄餐咧就去唔到前幾咁嘅水平咯，只不過叫做比較少見，咁樣有興趣嘅可以嚟試一試咯。份量係比較大嘅，價格唔貴，都幾抵食㗎。試完鹹嘅就嚟試甜㗎啦。啊，不過呢薄餐真係好似黐住張紙啊，想好好夾佢起身咧係有一定難度㗎。唔可以整細嚿啲嘅咩？真係好重手，好大嚿啊！有啲過分呢個薄餐。甜薄餐梗係主要係甜味啦。咁佢呢個烘嘅感覺咧就會比較明顯一啲嘅，會更加香脆嘅，因為入邊啲花生咧都係烘過㗎，芝麻亦都係烘過嘅。咁佢咧亦都係偏油口咗少少㗎，而且個薄餐皮咧有少少厚咯，所以就會黐牙啊，同埋會有嗰種拉絲感啊，食落去咧就有少少唔方便咯。
總體嚟講，呢份菜就真係抵食咯，唔算好好食喎。甜薄餐裡面咧就係有呢啲料啦，花生、芝麻、砂糖、椰汁。咁呢幾樣配料咧都幾香嘅喎，口感咧亦都夠脆，食落去咧會有少少似食緊角仔咁樣嘅。不過佢呢度啲薄餐皮實在太厚啦，而鹹薄餐咧佢係冇放蝦米嘅喎，就得少少肉香味，主要咧係真係得個鹹味嘅咋。食嘅咧係蔬菜嘅口感同埋個薄餐皮嘅嗰種脆感啊。總體嚟講太過油啦，油到一啖一口都係油啊，有啲膩咯，口感同味道都係麻麻地。呢份薄餐咧，我覺得係試水新鮮咁樣咯，唔係好好食。始終係豬仔記嗰份咧就好食好多啦，做得精緻好多，無論味道同口感都係更加啱好嘅。食飽就埋單啦，一共咧係食咗221蚊㗎，咁送咗一大沓嘅券啦。呢啲券咧係每消費滿40蚊就可以用一張20蚊券㗎啦，所以圍到咧係5折券嚟㗎，而且咧佢一餐用幾多張券都得㗎。咁券咧係1個月有效嘅喎，怪唔知附近街坊啦，全部都當佢飯堂咁樣嚟食啦。最推薦嘅咧係佢呢度嘅金牌偉愛雞啊！不過再三提醒一下大家，牙口唔好嘅人咧就千祈唔好點呢個雞啦。佢咧係比較適合呢後生嘅牙口好嘅人，佢哋食咧會覺得隻雞係原味㗎。咁如果係牙口唔好想試呢個雞嘅話，建議點嗰個金牌鮮味雞啊，個肉咧會軟一啲㗎，雞味都係唔錯嘅，咁啊更加適合老人家㗎。佢嗰個雲腿鱸魚卷咧都好適合大家試一試㗎。不過個薄餐咧就唔建議大家試啦。但係呢度咧其實性價比真係好高㗎，高到好離譜、好誇張啊！因為食一餐咧佢送一沓嘅半價券啊。好似我哋今餐啦食咗221蚊，如果我哋有券嘅話，哇埋單只需要100蚊多啲㗎咋，3個餸喎，飽到扶牆喎，我哋仲打包咗雞嘅，少少咧幾嚿咧咁樣嘅，真係好抵食㗎。咁今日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嘅影片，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我頻道喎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身邊朋友仔，仲有打開小鈴鐺咧，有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。